我讀書嘅時候咧，唔係讀得咁好，因為我唔係一個傳統嘅小朋友啦。第一次做大廚啦，咁冇人控制我 ，and then it seemed like people enjoyed it and people like it，so 我就繼續大膽啲咁樣做咯。香港係一個寸金尺土嘅地方，租金係極貴，所以佢俾你失敗或者佢俾機會你嘅時間好短。同埋香港人係好直接㗎，好食就好食，唔好食就唔好食㗎啦。你會見到啲餐廳係又執又開又開又執咁樣，係因為有時佢真係俾一次機會你要做好準備，你要知道自己要講一個咩故事。我要做一樣其他人未做過嘅嘢。中國人望住我哋嘅包嘅時候，覺得係可能全世界最極致嘅包，但係喺一個外國人嘅心目中，Little Bao個包係一個最極致嘅漢堡包。佢又係創新菜，佢又係融合菜。咁其實佢概念咧，好表達到香港呢個地方啦。然後我哋整咗一個我哋 Little Bao嘅包，咁我哋希望係軟熟彈牙，有紮實同埋口感，加咗牛奶包嗰個湯種嘅元素入去呢個饅頭入。每一日嘅全香港湯好少新鮮生黃雞嘅，咁我哋攞咗個雞髀咧，就做咗呢個雞包嘅雞肋。咁我哋好簡單就做咗個美式嘅炸法，就係粉、蛋粉做個鬆脆嘅炸雞方法啦。然後我哋用咗個鎮江醋做咗個燒汁，上邊再做咗個花椒沙律醬嘅沙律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個中式三黃炸雞包啦。咁因為中菜廚師唔會無啦啦識法國菜嘅味道噶嘛，咁一個法國菜嘅廚師又唔會無啦啦識揀同埋發海味嘅。我自己覺得咧，中菜同法國菜可能係其中一個最大嘅共通嚟嘅，就係一個乾包汁。好多時嘅包汁咧，都會最尾係埋一個生粉嚟買個芡。咁我哋西餐就好少會真係咁樣做噶嘛，所以就用中菜包汁裏邊嘅傳統材料，但係我哋用翻西式嘅思想嚟推翻一個乾包汁出嚟，咁就冇埋芡嘅。我覺得我哋嘅中菜加埋我哋嘅西方嘅知識合拼埋一齊係好厲害。但係幾新幾創意都好咧，嗰碟菜一定要好食。咁但係對我嚟講，飲食最觸動到我咧，其實係人同嘢食嘅浪漫。自己代表咗紫菜牛油和牛腸粉啦，因為我哋覺得呢個係好代表香港嘅小炒。切咗一條腸粉，上面咧就煎澳洲和牛，再用一個本港嘅鹹檸檬昆布紫菜嘅點綴，咁樣咧就變咗係我哋自己原創嘅牛肉河粉啦。其實鹹魚白菜咧係香港好出名嘅林子祥嘅一首歌嚟嘅，咁叫分分鐘需要你。咁我細個嗰陣時，我媽咪同我爹哋喺車度咧，成日都聽呢首歌。我哋做咗可能係15個版本㗎啦，有少少脆，有少少 creamy， 有少少鹹鮮，有少少白菜嘅香味。咁去創作嘅時候，係因為一個文化越發達，其實應該要有好多不同嘅表達。尤其是 a city like Hong Kong，永遠都係喐緊，永遠啲思想，永遠啲 palette